Hello，各位觀眾朋友，大家好！又係我，今日我哋又翻嚟呢一隻恐怖遊戲啊！冇錯，我哋今次嚟出第二集啦。我哋可以見到啊，仲係我哋上一次嘅畫面。我哋今日就先睇下先啦。我哋需要揾手套、時鐘，咁我哋控制下先啦。返回，其他嘢可以撳。我哋唔可以上去。呢個地方聽地圖打。睇下先啊，你可以打開地圖睇你所在嘅位置。哇！好哦，我哋而家可以用地圖嚟即係進行移動。開燈啦，開個燒咗嘅。你睇，要撻着全部。睇先啦。開呢支閂呢支閂呢支，開閂。我全部閂晒就唔得㗎。OK， 再開燈。Let's go。先啦，廚房。嗰支鉛筆，呢個箱開緊咩啊？哦，係想我筆片。睇到 Let's go baby。二蜘蛛網，鉛筆。咩聲？燈。好。英文字母，線索。What's this？ 係咁聽到身後面好似有聲咁嘅。手套。嗰個罐可唔可以拎？唔得。好似冇乜作用。唔緊要，我哋先返去你間房先。我哋有手套，因為 Let's go。哦，又嚟啦。Oh my god！ 所以我聽到身後面有聲係有原因嘅。跟住有咩用？睇下先啦。佢需要大量嘅電。Dark Falls Asylum. You are now being connected to the next available representative. Please hold. So sad you didn't come see us. I guess we'll have to come see you now. OK， 我哋有得收就唔錯。唔緊要。我哋唔會陣間要開呢對門啩？唔係啩？呢個
張，全部班唔緊要。What？畫博麗。生鏽所以打唔開。我哋翻去呢度先，應該仲有其他嘢去㗎。用船入水流動可以灌滿或者浸死呢個匙羹唔俾我攞。呢啲應該開。所有刀具都唔見咗，係。睇下有啲咩信息先。木材，完全冇留意。Let's go， 你又返去呢度啦。得喎，我哋嘅用具好似完全開唔到呢嚿嘢。呢個咧，我咧唔得。木材有咩用？好，睇下我哋又要去探索新嘅區域。呢個我哋但係開唔到，我哋睇下呢邊。What is this？ 睇下先。錘仔得，火機得喎，乜都唔得喎。鎖。我哋需要一種密碼。唔可以用猛力打開。公仔有新嘅提示。等先啦。樓梯後面咪有啲喺度喐個，各位觀眾朋友可以睇真啲啊！我睇唔到。各位觀眾有冇聽到咁有聲？鎖匙。OK， 好似人偶，我嘅收藏。11歲，遺體，生活停滯一段時間。OK， 我哋好似可以去露台。Let's go。點令？睇下先。咁樣。扭返啱個形狀就得。咩聲？
OK， 最後一個。哦，咦？開咗。OK， 個平衡。呢個咩？電池。外面咩都冇。睇下地圖。露台仲有嘢喎。呢度睇返入去。哦，老虎 cam。睇下先。我哋而家可以喺呢間房度。係咪有嘢？應該有嘢。老虎 cam。我哋都係冇密碼。睇下先。我哋公仔時間可以下面唔會呢隻眼哦，唔係啩？手電筒，我哋又翻咗嚟呢度，盞哦電視，咦密碼？哦呢個密碼，我哋咦？佢唔俾我睇多一次，緊要直接翻間房度嘅地方。成件錯睇下先。喂，咦？佢灰色咗。有信。信封。有冇啲咩？冇啦。應該有。公仔時間。哦。睇先。鬧鈴不見了。咩？指甲銼。一瓶水，睇到倒落去。係同呢棵嘢有關呢？唔係喎，佢呢一個係真係啱用喺呢度。睇下先啊，指甲銼開唔開？把手唔見咗。哦，喂，麻擺上重量嘢，去獲得火柴。但呢支水我哋暫時唔知有啲咩用。仲係用喺呢度。喂，我響鈴，頭先嗰個擺喺度，好似係鬧鐘。鉸剪，見啲咩咧？樹、繩、
哦，哇！我啱先見到，其實我哋天花板穿窿，我哋又翻嚟呢度。let's see。OK。呢度可以坐上。呢個其實係冇乜嘢水面啦，我而家都唔知講邊度。數到頭，又開翻呢度。咁係咪會蜘蛛門？等先啊。好盤。no，我出雪櫃。Yes。係啲咩？絲刀。用我呢間房。絲刀可以做啲咩？呢個。檸水龍。海綿。海綿。去呢間房先。我知佢應該係開呢個。窗。1723，你開返密碼房。1723。1723。咁快，要逐個領。喂，嘢咩？黃金馬車，呢個係表針。哦，表針。先，你翻嚟呢間，用我呢間房。我根本一切都係為咗要落地下室。同埋啲咩用意呢？揼下火機會唔會要燒咗嚿火？我手上面有缺份嘅嗰一份咯。到後面啊！係不實，我唔到嘅。Let's go。嚟啦！到呢度啦，如果各位觀眾朋友呢，
想睇我繼續玩落去，所以我俾錢買玩落去咧，記得點讚、訂閱、分享，有更加多嘅支持，我應該會買落去繼續拍啦嚇。我哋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